咗先咁樣。好啦，我哋嗱聲講埋，因為頭先我哋咧就呢個暫停咗啦，唔知係咪網絡問題啦。咁啊而家我哋再重新開始啦。咁啊知 roll on 咧就已經整好啦。咁啊點樣用法咧？咁樣就係咁樣咧，拉落去呢個位咁樣。咁呢度咧有個好重要嘅淋巴嘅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度一路拉落嚟耳仔。咁咧就可以咧對去水腫、黑眼圈咧嗰個效果咧係有嗰個效果啦。咁另外咧仲有就係上邊啦，上邊。咁咧要愛嚟上邊眼腫啦，提升嗰個眼啦，咁咧都會有一個效果嘅。咁用 roll on 點解用 roll on 咧？因為咧你睇下佢呢條珠珠啦，如果呢個咧可以擠喺雪櫃更加好添。咁咧就令到個珠珠咧就會有凍嘅感覺，咁佢係不鏽鋼嘅，咁咧你就可以咧會收縮嗰個眼嘅效果會更加好。咁尤其是對眼泡啊，或者係對一啲叫做水腫啊，咁嗰個效果會更好咯。見到有啲人咧咪話將個不鏽鋼匙羹擺落冰箱嘅，咁啊朝頭早起身咁樣揦一揦佢咁樣，咁就可以做到效果嘅。呢排你睇下，擘大眼睇一睇先。我覺得呢個個眼套好似比頭先，因為你搽咗有咁上下，係咪冇咁深啊？係啊，淡色啲咯。係啊，淡色啲咯咁樣，所以以後咧大家可以試下用呢個咧，咁咧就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啦。咁樣嗱，記住啦嚇，都係啊，打配方嗰度優惠同埋工作坊咁樣，咁就可以攞到我哋啲呢個資訊㗎啦。OK，好，咁咧今日差唔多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今日我哋都要分2次係嘛？之前嗰2次應該要 cancel 啦咁樣啦。咁咧就如果係啦。